對方嘅好處，識唱歌，識演戲，眼夠細，口夠大，曉氹我，識鬧你。係上海仔。係上海仔都我歌出咗大啊！歌出大啊！我哋出咗大輸咗咩？係啊！眼低戚添。肥姐除咗叫開心果肥姐肥肥之外，再俾你改個花名，改乜嘢好啊？靚女俠，航空母艦，上海婆，靚女俠。醒目連改兩次喎！睇嚟你估你識發明咩？唔結婚同居嘅好處，好似我咁，咩叫好似你咁啫？你講個好處啊咁。咩辦法一世都唔使結婚？窮同居咯。唔俾錢。哎呀，喂，呢啲唔得喎，呢啲電白邊就得啦。咩啊，電白邊啊？呢啲辣椒就 OK 啦。哇，你個乒乓波嚟。乜做乜嘢係犯法㗎？開始。強姦。肥。殺犯人。法？係啊。黐線㗎！死啦嘛！真係而家係混一張，你賭亂。你個死嘢，我犯法。你嗰個靚仔嘅好處開始。啊，靚仔溝對你女，風流。就食嘢唔使俾錢。識迪波拉。哇，唔係啩？識波波。識巴黎。真係唔想講，我俾你講埋啊！